咁頭先同大家講過啦，其實我會嚟元朗嘅汽車零件鋪啦，去買呢個冷氣卡同埋風格嘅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去呢個豐田免費維修嘅時候，佢有冇幫我換啦。咁即使有咧，個里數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其實風格就係嗰個點講咧？如果用人體嚟講，係咪講個鼻？即係呼吸系統啦。咁佢會影響到佢吸入去個 engine 裡面嗰個啲空氣嘅乾淨度。咁唔係一啲好貴嘅嘢嚟嘅。咁原廠副廠都冇乜所謂，我覺得係啦，因為你近啲換，其實我自己嚟講都係5000公里到就換咗佢啦。冷氣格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啊，冷氣格就關乎個成個車嗰個空氣嗰個 filter 啦，係啦。咁你哋如果屋企有空氣清新機啊，或者有一啲即係嗰類嘅嘢，其實嗰個 filter 就係你空氣清新機嗰個 filter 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事不宜遲，我依家去買個 filter 先，係啦。老細想揾90係 Law 冷氣格風格 hybrid 嘅，係啊，咁就風格冷氣格。好，total幾錢啊？呢度？哇，釘數喎，原裝，哇，全原裝，啊，正啊！靚嘢。呢個68，呢個75，有招紙嘅。哦，我了解下啫，了解下。唔係第一次買啊！換咗車，了解知道啊，知道下價。呢啲要知，唔係咩？好，唔該晒。交錢，攞單，攞埋嘢。咁鬼大雨。係啊，我就依家上翻見雨。係，好，拜。個 filter 喺元朗新恒昌汽車，咁喺安興街嘅，咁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，咁Denso 嘅 filter 啦，係啦，咁普通咯，佢唔係即係冇碳冇即係冇活性炭嗰啲嚟嘅，普通嘢嚟嘅，係啦，咁呢個係 air filter 啦。咁車個肺啦，咁air filter 68蚊 ，cooling fan cooling filter 75蚊。咁上次喺元朗咁買咗嗰個風格同冷氣格啦，咁Denso嘅你是但去啲汽車零件鋪咧，都會揾到air filter 同埋即係油格風格啦，呢啲基本算好品係啦。咁唔需要話一定要買Denso嘅，係啦。其實萬牌啊或者Bosch 都有呢啲，咁同埋咧可能你哋會買過一啲其實即係冷氣格咧，佢可能會係日本副廠咁樣嘅，咁直頭有埋活性炭嗰啲都非常好嘅，其實係啦。咁所以就事不宜遲，我哋今日就換咗個風格同埋冷氣格先。首先咧，我會換咗個風格先嘅，係啦。咁咧打開 packing 啦，係啦。咁佢係冇膠袋包裝啊，就係咁嘅啫。咁咧咁嘅樣啦，冇特別。咁咧基本上咧，我會換呢個呢啲格咧，我會寫翻咧，我係幾時係啦，幾時換嘅。咁咧有得追先啦，即係譬如有時你譬如你冇，我就有用 Apps 去 record 住我做啲 maintenance 嘅，但即係有時真係唔記得咗，或者諗住嗰一刻諗住好快換咗佢，跟住
就總之深 reason 你唔記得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多數咧會喺寫個月份得㗎啦。即係譬如依家係8月1號啦，咁我就26年8月咁樣。一個嗰個風格就喺呢個位嘅啫，係啦。我打開呢個，打開呢個。咁咧佢兩個扣啦，呢度一個扣，呢度一個扣啦，跟住向前掹咧，其實就掹到㗎啦。因為咧真係好近個冷氣通線咧，所以我都係覺得識車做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應該係日本係啦，釘數都係釘數。咁第一次買filter啦，咁啊同大家對對啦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我香港買嗰個咧個質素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咧其實我呢個 filter 都行咗大約，如果佢冇換過嘅話咧，應該就行咗大約1萬公里。咁其實都算乾淨嘅，係啦。都唔係好污糟嘅，但我買咗我就換咗佢，我就唔理。都係攝翻入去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換個風格嘅時候咧，睇下啦，有冇好污糟啦。如果有好污糟嘅咧，就抹一抹佢啦。拋翻上去，咁頭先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，咁都係呢個扣，呢個扣，跟住咧抽出嚟，係啦，咁你就攞到個 filter 噶啦。咁裝翻嘅咧就係咁樣拋翻入去，兩個筍位啊，後面有兩個筍位，唔知睇唔睇到？呢度有個筍位，呢度有個筍位，咁啊筍位筍咗咧，又拋翻上去。係啦，掹翻上去，係啦。咁車頭呢個風格咧，咁個更換咧就完成㗎啦。跟住我哋換冷氣格，係啦。咁冷氣格咧個位置咧，熄咗盞燈先。冷氣格位置就係個手套箱裏面。咁咧，如果你手套箱裏面好似我咁多嘢咧，咁可能要攞啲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鬧交。係啦，咁呢個洗車頭毛巾 soft 99嘅，我下次都會影片俾大家睇下咩後果。咁啦，首先啦，我哋首先咧甩手飾箱，甩手飾箱咧係要甩咗呢個扣先嘅。咁呢個扣咧應該就咁掹就得㗎啦。等我試下先。係啦，就咁掹得噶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由佢繼續喺裏面。係啦，跟住呢度，係啦，頂呢個位，呢度一個扣位，跟住呢度一個扣位。咁咧呢兩邊咧，其實咧，你咁樣攣入去咧，係啦，嗰個手套箱就出咗嚟啦。跟住咧，個冷氣格咧就喺呢度。咁咧，我哋稍微俾少少力，咁就掹咗個 cover 出嚟，跟住咧就可以攞到個風格出嚟噶啦。嗱，唔知俾大家對比下啦，呢個係舊嘅，呢個係新嘅，size 一樣，黑 number， 呢個釘草。呢個係日本原，咁咧佢有寫方向嘅 ，up 位上邊。
係啦，咁樣咧擺翻入去啦 ，fit 位嘅，係啦，跟住 cover。係啦，咁 cover 咁樣擺咗上去咧就 fit 噶啦，噏為上。咁咧小心呢個扣咧好脆弱嘅啫，呢啲扣位都好脆弱。咁咧就盡量唔好大力，咁總之輕輕咁樣掹佢出嚟咧，就順住個勢攞出嚟就得噶啦。非常脆弱嘅，會斷嘅呢啲，你夾硬掹佢係會斷。係啦，咁咧裝咧翻嗰個手織箱啦，呢個儲物箱啦，咁咧都係扣啱位先。你見到咧呢度有個呢度咧有個噏位嘅，咁你佢係套翻落呢啲，係啦，你套一邊咧，咁樣喐下佢咧，唔喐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包翻上去啦，聽到一聲啦，跟住呢度拉翻落嚟少少啦，扣翻呢個油壓，好，搞掂。咁呢個air filter 同奶 filter 咧都換晒㗎啦。咁咧其實咧佢呢度咧都有講，其實佢每1萬公里要換。咁我頭先咧嗰個冷氣格嗰個質素咧就已經係接近佢上呢個㗎啦。係啦，咁係黑掹掹嘅。係啦，正常應該係白雪雪嘅。咁所以咧因為我上次豐田翻豐田廠嘅時候咧，我完全係冇懷疑到呢件事，即係1分錢1分貨啦。咁我冇講要換，咁佢冇換，咁好正常啫，係啦。咁佢亦都冇問，係啦。咁唔緊要，我哋自己換200蚊，少少手工搞掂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唔好15000公里就去換嘅，就5000公里換咗佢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。我會下次咧，我會想試下佢Denso咧，佢有啲高級啲嘅 filter 咧係抗菌嘅，係啦，隔塵。咁我希望因為香港買有啲棘，因為我問過零件鋪佢冇，咁呢啲標準嘅係有，唔係冇嘅，即係我諗可能要去啲車代理嗰啲地方去揾咯。咁因為可能大家都覺得呢啲 filter 佢可能。即係其實我覺得就係話冷氣 filter 你如果你做埋抗菌嘅，其實一定好過你嗰啲空氣清新機，因為咧其實你咁大架車咧，佢計好晒你個冷氣究竟要幾強，咁樣去換一次氣。咁你嗰啲空氣清新機咁細個咧，其實佢一定唔夠呢個快。咁如果呢一個filter 咧，佢係可以做埋啲抗菌啊，再即係隔得再密啲啦。係啦，咁我相信都會勁好。係啦，先講過啦，air filter 啦，即係呢個冷氣格啦。其實冷氣格其實就係你成車你喺車裏面嗰個冷氣嗰個質素係啦。咁同埋佢同你嗰個車冷氣嘅管道啦，車嗰個冷凝器嗰個乾淨度咧都有一啲好直接嘅關係，係啦。咁所以勤啲換，咁令到你嘅冷氣咧唔會有陣味，同埋更加唔會有陣異味啦，同埋令到成個冷氣系統更加襟，係啦。咁啊引擎風格啦，咁你引擎風格其實你等於佢係個肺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吸入嘅空氣跟住就入 engine 咧，跟住就燃燒噶啦。咁你如果你啲個 filter 好耐冇換嘅時候啦，咁佢嗰個入風量會唔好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佢可能會帶咗好多塵落去，因為你一路有啲塵喺 filter 啊嘛。咁啲塵你一路有個 engine 一個好大嘅吸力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啲塵一路會吸入個 engine 度。咁你譬如啲即係一啲engine 內部嘅積碳又會多咯，呢啲都會有影響。咁以前咧，我哋玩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能會用 KN 啊，或者就用樂菇咁樣。咁其實因為呢架車咧，咁我日常代步用啦，咁都唔會攞嚟跑噶啦。咁我覺得呢啲嚟講咧，因為 KN 嗰啲要洗啦、要擺啦、要煩，係啦。咁我呢啲咧，禮手換咗佢就抌咗佢，係啦。10分鐘嘅工具工時，咁對你嘅車係有絕對
一個好好嘅保養。咁啊今日分享係去到呢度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。咁啊下次我哋再見，拜拜。